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今日係常年期嘅第11主日，甲年讀經。喺當中嘅第一句說話呢，已經係打動咗我嘅心嘅，就係耶穌一見到群眾，就對他們動了慈心，因為他們困苦流離，好像沒有牧人嘅羊啦。大動慈心啊！我哋好肯定、好強調，我哋成個基督嘅信仰呢，都係天主嘅慈悲為主導嘅。天主嘅慈悲，令到佢將佢嘅聖子派到人間。天主嘅慈悲為我哋受死，替我哋死。天主嘅慈悲亦都叫我哋去做一個憐憫人嘅人。耶穌話：憐憫人嘅人係有福嘅，因為佢哋會得到憐憫。我哋中國都有句說話：惻隱之心，人皆有之。但係有陣時候咧，都停留喺呢嗰種個心，嗰種惻隱之心。但係天主嘅惻隱之心係落到去行動嘅。去到咩地步呢？甚至變成我哋當中嘅一個，所以佢降生成人嘅。所以變成對方呢個就難啦。有陣時候我哋個惻隱心呢，點到即止呢，唔好令到自己太多麻煩、太多唔方便呢。真係惻隱去到入獄嘅，去到一個好唔舒服嘅。呢個先正係天主嘅心腸。你諗下，耶穌降生係咪好入獄呢？甚至耶穌死喎。以前都分享過，曾經有一個學生好曳、好麻煩，好多次勸佢、鬧佢，好想佢改，佢總係唔改。最大嘅理由就係佢唔想寄宿。咁有一次我哋開會嘅時間，我話算啦。我哋都盡晒力啦，叫佢返屋企啦，佢都唔想寄宿。誰不知我嘅副社監就話：神父，叫佢返屋企容乜意義呢？但係我哋事實上係比佢屋企係可以幫到佢更多嘅。我哋不妨咧俾多點點時間，我哋落啲水啦，落啲肥料咧。好希望能夠將佢咧慢慢改變過嚟。呢個副社監嘅說話咧，都令到我好似眼前一亮，甚至咧係當頭棒喝。我哋係好容易會放棄嘅，算啦，我哋做晒啦，要做噶啦。但係咪仲有啲可以做多少少咧？去到一種嘅唔舒服，一種嘅甚至吉肉嘅地步呢。咁今個學年呢，我哋有一個學生中一嘅，佢可以話呢係我哋啲12、13年嘅寄宿部呢，其中一個最難處理嘅學生。佢應該係相當嚴重嘅自閉，但係佢嘅自閉呢都好攻擊性嘅，好騷擾性嘅。咁大家有陣時候呢，唔知道佢幾時呢個情緒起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每一次我哋導師開會呢，都提到呢個學生點做好呢？呢次呢，我攞到一個教訓啦，就唔好咁輕易話呢，叫佢走啦，唔好寄宿啦，單單返學就夠啦。我係同啲同事話，我哋再睇耐啲呢。我其實就好同情呢個同學，因為佢有呢一個嘅叫做症狀呢，其實佢出世嘅時候已經係咁樣噶啦，就好似一啲人出世手手腳腳有問題有殘障，呢啲唔係佢想嘅，更加唔係佢父母想嘅，而且我都好同情佢個父母啊，一生要守護住佢咧。我話我哋再睇耐啲咧。睇下有咩地方幫到佢咧？可能最後佢都係唔適宜一間嘅正規嘅學校嘅，
我哋都為佢祈禱。所以好幾次我哋喺朝拜聖體喺彌撒當中，我都特別咧提啲同學為呢個同學祈禱。一方面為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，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提醒。呢個就係天主憐憫嘅心腸。同時我都好想教育我哋嘅同學，都學習呢種憐憫啊！呢個世界好中意咧排擠，好中意咧係將啲人咧係逼埋角落頭嘅。呢個同學不受歡迎，我哋會唔會一種嘅明白體諒嘅心？呢個就需要我哋一齊去合作，我哋去鼓勵呢個同學，我哋特別咧為呢個同學祈禱，我哋將我哋嘅憐憫化成我哋嘅動力，化成我哋呢一種體貼，呢種願意幫佢嘅心。如果咁嘅話，我哋真係好接近天主嘅心腸咧。憐憫人嘅人係有福嘅，因為我哋可以咁講啊，因為天國係佢哋嘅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